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最近好多小朋友感冒過後呢都殘留有咳嗽啦，有寒咳，亦都有熱咳，有啲呢係有痰咳唔出。今日就分享一道寒咳、熱咳都可以飲嘅雪梨水。需要準備一啲花椒，花椒麻而且味道辛，不過佢有溫中散寒嘅作用，而且仲可以增強人體免疫力。大概10到20粒左右就夠噶啦。冰糖少少啦，潤肺嘅，最好係細嘅冰糖或者黃冰糖。雪梨1個，雪梨清甜潤肺，而且水分多，不過雪梨寒涼，可以用嚟蒸雪梨食，蒸熟咗再食。少少食鹽搓洗雪梨嘅表皮，去咗果蠟同埋保鮮劑啦。將雪梨切開，用羹剝去中間嘅果心，因為果心呢會有啲酸味。同時仲要保留一啲果肉。一個雪梨呢係1人份，加少少冰糖同埋花椒。喺中間加滿清水，隔水蒸20分鐘左右。飲之前呢，可以將花椒撇乾淨。雪梨水會有啲微甜嘅同時，仲有花椒嘅辛辣微麻嘅味道。飲水食雪梨，適合感冒過後嘅咳嗽，清肺去痰，而且有止咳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